我老豆教我嘅，但係我老豆咧聽咗佢改編咗一首，又叫做蟹在狗的邊緣。呢個蟹在狗的邊緣。你老豆教你唱呢啲歌嘅？我試下先啦，睇有冇遺傳到老豆呢個唱歌天賦啊！好嚟，3、2、1開始咯喎！嚟，3、2、1開始。這條濕濕路前，紅唇分兩邊，你每晚叫我甜，甜你中間一點，沒去想終有一天，爛臭蟹中睡到奶片，又再抽出這邊1點鐘頂到3點，哪怕冇水相見，仍是我心願。我信你也有感覺，無用再遮掩。若已經不想跟我搏嘢，又卻怎麼口口聲聲的欺騙？讓我碌夠再等一天，共你插回溫暖，做對聯，黑色亮點。現在去摸嘢，你仲想唱邊唱啊？啲人嘢，你話你啊？你到尾你話你。Shut the fuck up！ 唔俾再唱，多謝我哋左衛門同客送嘅熱氣球。你老味拉你老豆去打靶啦，教你唱啲咁嘅死人歌，你話你有冇搞錯啊？嫌你老母嚇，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啦，自己老母都嫌。好，下一個。